揾你本田啲高層嚟同我情商下，我考慮下唱兩句啦。做月餅會嗰啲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主力係賣雙黃，咁佢都搭幾盒嗰啲乜嘢咩欖仁月啊、金華火腿月啊，提高出生率啊，呢啲先可能有啲幫助。喂，老 Sir， 80幾年啦 ，Honda Matic 我未試過。Honda Matic， 我後生就揸過啦，不過就唔係呢個款。不如我揸先啦，我想揸得轉。好啊，好啊。喂，Emma啊，你記唔記得我有一集講太感啦？咁啊講翻起啲頭轆車嘅太感嘅發展啦。係啊，就話早期嗰啲冇 cast angle 啊，咁喐嘅時候堂太又好重啊，喐起上嚟又輕飄飄啊，死啦！我講啦，呢啲咁樣嘅古董死無對證啊，好多人都話咧，你點解都得㗎啦？今日真係開心啊！見到呢一架原來有架活生生嘅例證喺度。係啊，呢架慢車真係好鬼重啊！但係頭先我喺荃灣揸入嚟咧，大埔啦，喺公路行到大概100啦，唐太即刻輕到咧，喐下喐下，所以一路揸一路諗得唔得㗎？咁大家未睇嘅，記得睇翻嗰集係精髓，平生嘅所學都擺晒喺嗰集。我今日第一次接觸 Honda Matic， 好得意喎，要轉波喎，其實。係啊，其實佢根本上就係一架唔使踩技力子嘅手波嚟嘅。有 torque converter 嘅。係啊。係啊，車尾都印住喺度即係。其實如果係咁講，咪即係3前速㗎咯喎，一個 OD up 升，一個 L。冇錯，呢個係改良版嚟㗎。最早期咧，第一代Civic嗰啲咧，淨係得個升波同埋 L 波。2前速。冇錯啦，而且咧嗰陣時啲 sales 同你講咧，嗰個升波就係 D 波嚟㗎，由頭行到尾㗎啦 ，L 波爬頭先用㗎咁講喎。咁我以前揸個 Honda Matic 咧，我真係以為個升波係個 D 波嚟㗎，佢又死下咁又真係行得到。Honda Matic 係 Honda 真係自己研發嘅嘢啦，當其時自動波開始流行啦，佢又唔買人哋嘅嘢係嘛？係啊。點解咁奇咧 ？Honda 佢做啲咁微型嘅廉價頭轆車咧。佢唔賣得貴啊，但係個波箱如果你同人買翻嚟咧，佔咗個成本好大部分。係。再加上架車咁輕，佢計過條數，咦？就咁用個 torque converter，因為 torque converter 本身已經有幾倍嘅變速功能啊嘛。係啊。架車又咁輕，都勉勉強強夠用喎。咁我再試下又真係得喎。Honda 喺呢個 Honda Matic 裏邊得到經驗咧，哇！令到佢更加有信心啊！就係佢後來咧就將呢個人手動作咧都改做自動，就做成一架真係會轉波、自動轉波嘅自動波。係，但係佢嘅結構咧，其實都係由 Honda Matic 變出嚟嘅。即係話你拆開波箱咧，見唔到行星矢嘅。啊，本田真係有啲骨氣嘅喎。你記唔記得 Honda 有隻廣告歌啊？邊隻啊 ？Honda， 我唔覺，我成首識唱，老實講我唔唱啊。即係揾你本田啲高層嚟同我情商下，我考慮下唱兩句啦。我成首都記得嘅，係講呢個 Honda Matic 嘅。係。哇，自動便利啊，令你駕駛舒暢啊！歌詞係咁樣講嘅。嗱，俾咗 hint 睇下記唔記得呢首歌咧？我就唔記得啦。呢個 Jazz 咧喺81年推出啦。喺舊台其實我試過另外一款嘅，係個 Turbo 2嘅，即係再勁啲過白匹嗰部。咁呢架真正嘅香港行貨車 keep 到而家嘅。哇！犀利，真係犀利。80年代初期面世啦，即係70年代末期開始設計㗎啦，真係好有前瞻性㗎。一班平均20零歲嘅工程師，佢哋覺得後生仔嗰個年代係應該想要部咁嘅車，高車身，真係諗都冇諗過。但係就好細，咁講到明係 City 用嘅。咁呢架車本身就叫 City 嘅，不過點解叫 Jazz？ 因為有啲地方佢有啲版權嘅問題，咁啊直接就改多個名叫 Jazz。香港亦都跟 Jazz 呢個名啫。你今日睇翻咧，即係呢個車差唔多40年啦，接近。有冇啲好創新嘅嘢咧？其實你覺得係機械設計咧，就係典型嘅70年代末期、80年代初期嘅頭轆車設計，引擎啦、Honda Matic 啦，都係源自喺70年代末期嘅Civic。佢真係嘅創新啦，老實講就係你頭先所講嘅高車身。係嗱，車身一高咗咧，佢唔會吝嗇個坐姿喎，佢將你個坐姿升高埋。升翻高㗎，係啊！因為頭頂好似冇嘢賺到啦，嗱。你個膝頭哥賺咗好多，賺咗好舒服㗎！你咁坐，你個於是乎咧，嗱，如果你好矮嘅話，你隻腳咪伸前咯，你咪要好大個車廂 compartment 咯。你而家就可以
慳咗好多位啊，膝頭嗰位。因為你隻腳唔使潛咗入去前面啊嘛。呢架車其實個輪軸距得2.2米度嘅啫，但係你睇翻前座後座，哇，真係唔舒適喎。咁你可能會話：喂，咁簡單嘅道理，小學生都識啦，點解揾啲工程師嚟諗啊？我正想問你，一定有人咁問啊。汽車發展咧，最初係 engine 發展快過車架嘅。咁於是乎啲車越快咧就越危險咧，尤其是做咗 unibody 之後，車架唔夠力咧，就越整越矮，越整越矮啊！係啊係啊，矮到咧去到60、70年代嘅時候咧，架車都瞓喺度啊！又有咩意大利式嘅揸車啊？其實就唔係嘅，因為意大利嗰啲 engine 勁得滯，個車架又追唔上，咪咁樣瞓喺度揸咯。好啦，轉咗頭轆之後咧，成件事唔同咗喎，冇咗條直塞，車身天然就低動心啊，有啲似今日嘅電動車一樣咯。但係啲人咧仲未為意啊，明唔明啊？逐樣搞啊嘛，唔可以一次搞咁多嘢嘛。係啊，所以你喺70年代嘅Civic第一代、第二代做掂咗之後，啲人諗下係喎，我重心咁低，喂，我輕輕高翻啲個車身，好用啲。都唔係問題啊，咪試試啦！一試哇，原來咁好用嘅。咁而呢樣嘢咧，亦都衍生到好多日本車，都唔單止係本田啦，其他廠都開始模仿啦，都做好多高車身嘅車仔，特別係 K 卡就係最明顯嘅例子啦。不過呢架唔係 K 卡嚟嘅，呢係1200cc。架車冇轉數錶噶嘛？係啊，但係個咪錶嗰度咧係有 L 波同埋星波嘅 range。我見到啊，就係哇！呢個咧，你揸個60年代嘅車你就好開心啊！見翻呢樣嘢，就睇住呢個錶咧，就當轉數錶使啊！即係咧，嗱，你而家 L 咧盡晒油咧就係80 km 50 mile 啦，係。咁呢個就係代表咧。L 波盡咗油就去到嗰度啦，係嚇，咁你咪用盡油啊嘛，係，咁你咪可能通常都係中間或者60咁上下啦，你就會考慮轉波啦，轉下升啊，睇翻住呢度咯。嗱就好似咁啦，我而家用緊 OD 喺個路口出，其實都慢慢地嘅，都係覺得會係應該要轉一轉波嘅，係應該轉翻去升波嘅。其實呢個錶係嗰啲冇轉數錶嘅年代揸手波用噶嘛，咁可想而知呢架 Honda Matic 其實係一定要有手波嘅 concept， 你先至揸得好嘅。係，哇！但係佢個升去到130喎，km 一冇咁快啊，大佬！呢個車架技術我嗱，起碼呢架車都差唔多40年啦，咁其實都開始遠㗎啦。我諗新車都係咁遠嘅，扭一扭彎其實再加上佢嘅軚咁虛浮快速嘅時候，真係唔係太敢嘅。但係佢有一定速度嘅，其實如果你平平常常咁揸，即係你當 highway 咁樣揸下80、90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嗰堂軚係成個汽車工業都仲喺度摸索緊軚感啊，嗰啲角度啊，嗰個年代嚟嘅。係，所以係唔成熟嘅設計，但係唔成熟之餘咧，就係呢過渡期10幾年啦，之後成熟咗唔過癮㗎啦。但係呢架車咧，其實得60幾匹啦，唔夠100牛頓米嘅扭力啊，但係揸落又幾有力嘅喎。個車好輕啫嘛。係啊，700頭到嘅啫喎，超輕喎真係，推都好容易推嘅呢架嘢。你仲記唔記得當年咧行貨有賣過㗎嘛？係。有某啲香港電影都有呢架車出現嘅。嗱，電影我就唔記得啦，但係我好肯定係有出現過嘅。但係問翻你另一樣嘢，你可能有機會記得到嘅。呢架車賣幾多錢咧？當年？哇！我就唔係好記得，但係印象之中 Honda 唔係平車嘅，即係同級嘢 Civic 係會貴少少嘅，比Corolla 係貴少少嘅。大家如果觀眾記得印象好、記性好嘅，不如你留言話翻俾我哋聽，呢架 Jazz 當年係賣緊幾多錢 ？Honda 做頭轆車做得比其他對手早嘅，係啊，咁啊累積咗好多經驗啊，佔咗先機啊，所以佢就早啲就做呢啲咁樣高身車仔，再利用呢條咁樣嘅無敵嘅方程式咧。做成啲頭轆嘅高身 RV 啊、MPV 啊，全部都係早咗人哋5年10年。接住落嚟，我哋試一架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啦。SMX 又係高車身，又係細部嘅，其實佢同 Stepwagon 係親戚嚟嘅。頭先我哋就試完架 Jazz 仔啊 City 啦，10年之後跳咗入部快高長大咗嘅 SMX。你好似開頭都忘記咗 MX6係咩車嚟？
係啊，因為其實真係唔多嘅嗰量。但我好記得嗰陣時佢嚟嘅時候咧，即係當然係水貨啦，嗰陣時冇買行貨嘅。我係記得有班潮人係嘭嘭聲買咗嘅。係啊，覺得好有型啊呢架車。三道門日本車係咪真係佢第一個咧？都唔係嘅，你記唔記得嗰個年代咧有一架30嘅 RVR？ 記得，又係三道門嘅，不過嗰邊係趟門。啊係啊，仲有一個共通點，頭先我哋都傾過嘅。RVR 由 Space Wagon 7座位變咗做4座位定5座位，我唔記得咗，好似4座位嚟嘅。呢架都係。係啊，係少咗排位嘅。SMX 咧其實同第一代嘅 Step Wagon 係同一個根源。當其時咧，本田有個 slogan 係要創造一批新嘅車嘅，叫做 Creative Mover。佢哋有個共通點就係低地台啦、高車身啦、空間好大啦。都係頭轆嘅，有4驅版嘅。喂，真係唔輸俾而家啲現代車喎，論空間嘅話。應該係咁講，佢帶動咗呢個潮流。嗱，首先行頭轆咧，嗰部 engine 可以趕到去個車頭最前，本身低重心咯喎。然之後佢輕輕稍為升高啲嘅車頂咧，你個籠就好好用噶啦。咁似啲地產商賣屋嘅，真係出奇嘢。呢個係96年開始生產嘅車嚟嘅，已經係全地台啦。再睇翻當年96年佢哋推出嘅時候，嗰個 press release 咧。其實佢哋係想做一個 mover 嘅，即係你真係可以當床當屋企咁用嘅。所以頭先你都覺得啦，點解7座位點解咁慳家變咗4座位咧？咁孤寒嘅咧？其實你應該係咁樣諗，佢差唔多係孖生嘅車嚟㗎啦。Step Wagon 同 SMX， 咁你話邊個係 bread and butter？老實講，咁一定係 Step Wagon 啦。事實上證明亦都係啊，賣到冚冚聲係咪先？老實講，呢個 Step Wagon 唔簡單喎，係當其時日本第一架咁樣嘅 MPV 嚟嘅。頭轆 MPV 嚟講，係啦，佢其他嘅對手仲係用緊啲咁嘅貨車擔 ，Saranna 啊，咩 Tanhase 啊 ，Tanhase 啊 ，Delica 啊，甚至我哋香港都有過嘅萬事達 MPV 啊，都係尾轆嘅。所以佢嗰代咧 Step Wagon 真係一鳴驚人，係賣咗好多車嘅。咁你諗一諗啦，即係嗰啲做月餅會嗰啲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主力係賣雙黃啊，咁佢都搭幾盒嗰啲乜嘢？咩欖仁月啊、金華火腿月啊，一樣道理嘅咋。佢咁樣嘅一條造車嘅方程式冇得輸噶啦。咁但係冇得輸之餘咧，立到啲客啊，後生仔係唔使第3排啊嘛，係咪啊？都係中意咁嘅空間，但係個空間嘅用途係唔一樣嘅。咁大家後生過啊，你知啦，係嘛？嗱，事實上真係有 media 咁講過嘅 SMX 個設計理念咧，根據廠內不肯公開人名嘅工程師講過，其實係一個流動嘅情侶酒店嚟嘅。嗰張床攤直咗真係冇得頂啊！係啊，咁你留意下佢攤直咗之後咧，好多擠嘢、擠杯嘅地方咧，都喺床邊嘅，而唔係你個座位邊嘅，好得意嘅。連個 reading light 都喺你瞓低咗之後先用得到。可想而知，其實佢個設計就係 day one 就係覺得攀平用嘅機會係經常會有嘅，但係你有冇留意一樣嘢咧？係日本車廠先成日 sell，我張凳可以攀得平啊，攀平晒啊，好實用啊，諸如此類嘅。歐洲廠從來都唔 sell 呢樣嘢。諗得出呢啲咁樣嘅嘢咧，一定有幾千年榻榻米文化嘅人先諗到。咁啊係喎，佢為咗搞呢張榻榻米咧，佢情願犧牲後邊嗰排其中一個位。係，所以呢架車咧，連埋司機係坐4個啫，好唔抵。其實我覺得架車係舒服嘅，起碼座椅係出奇地舒服，好腍啊！連個手枕，呢個手枕真係我真係至愛咧，手枕好鬼腍啊！成個感覺，你坐落去嘅感覺就係直頭覺得坐喺一個舊式嘅日本梳化仔嗰度啊嘛。咁但係我有樣嘢唔明啦，點解用2000幾啦？嗬，呢啲咁嘅車其實你用部1500幾、1600幾都 OK 啦。我相信佢其實係由呢個雙黃蓮蓉月衍生出嚟嘅金華火腿月嚟嘅。咁即係個餅印都係一樣啊，冇去講咁多嘢啦。係啊，咁又係，可能真係就咁擠翻嗰部引擎落去，同我哋頭先揸嗰部相差10年。馬力呢架130匹嘅，我架就大概60匹到啦，咁即係差唔多1倍啦。但係呢架重量又重咗1倍喎，呢架1300嘅差唔多。揸落咧，真係兩個世代嘅車嚟㗎啦。Full injection，真正自動波，係嘛？有晒風有軚，同埋個車身嗰個強度都明顯呢架好好多。爭好遠啊，爭好遠啊！頭先我咁揸咧，呢架明顯係都幾爽快嘅。我哋近排都有試過啲新出嘅日本車仔啦，差唔多快㗎其實。即係同埋個反應都係快，我覺得好大個原因就係一來個 engine 係 OK 嘅 ，B20B 呢個機器雖然冇 VTEC 但係 OK 嘅，波箱嘅效率成日轉波嘅，踩深少少，即係佢其實好單純嘅，
用個油門去 sense 你要幾多嘢。佢成日都 kick down 嘅，個反應好快嘅。大家知道我揸咗好耐嗰架大霸王啦，其實我揸嗰架大霸王咧 A430咧，就係豐田廠係對呢一種咁樣嘅廣體 MPV 嘅回應嚟嘅。係啊，因為對上一代仲係行尾轆噶嘛，好落後噶嘛。老實講，真係睇住呢架嚟做嘅。咁你諗下，嗰架車我揸咗20年咧，到湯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仲跟得到今時今日嘅汽車嘅水平嘅。咁所以咧呢架咧，我哋揸上嚟其實係同而家喺街度行嘅車咧係唔會輸蝕嘅。唔會輸蝕。當然係油耗差啲啦，其他各樣嘢都，我覺得無論係舒適度啊、個操控性啊，咁你唔可以期望佢係一個跑車操控咯。以 MPV 嘅標準嚟講，喂，真係差唔多同而家啲車。有一樣嘢原來10年都冇變嘅，頭先架 Jazz 同呢一架係一模一樣嘅。邊方面？有冇問到啊？係邊方面咧？個門柄係一模一樣㗎，門抽。我發覺啊，10年都係用呢個啊。咁呢間 supplier 都好生意。其實呢一類好實用又可以做酒店嘅車，其實咧揸起上嚟都可以快，可以好玩，亦都舒服。即係呢樣嘢亦都係俾種新嘅產品，啲日本年輕人多咗啲嘢玩咯。我哋唔係講緊啲男女嘢玩啊。事實上呢架車有好多種嘅摺法嘅座椅，仲可以摺起個坐墊嚟，跟住成個推前。咁就成架 mountain bike 你懟得落去，你睇一睇佢咁樣摺法咧，哇！而家新一代嘅 Jazz， 哇，嗰陣時已經有嗰啲摺凳。第一代嘅 Stepway 緊咧，中排嗰張凳咧，真係我到而家仲記得啊！當時我第一次見到佢擰一個掣，係成張凳啪砰消失咗。我好記得啲聲，因為好得人驚嘅聲，啪砰！哇！呢個摺技老實講，佢嘅對手用咗10年8年先追得到。所以本田係有啲嘢真係唔好淨係掛住梯包嗰啲。其實做呢啲車佢哋都有一手嘅。其實90年代咧，你記唔記得咧出咗幾個新名嘅？MPV 啦，係啊 ，SUV 啦，係啊，同埋 RV 啦，係啊。咁我今日揸完呢個車之後咧，真係感受得到。MPV People Carrier 咧就真係正規規啊，一個住家男人咁樣嘅車啦。即係好似你嘅大霸王咁啦。SUV 咧就係話有時中意翻山越嶺啊，可以去做啲 outdoor 嘅活動啦。係咯係咯。而 RV 咧就係話我唔係需要咁 high core 嘅。但係咧，我又中意有啲同平時1至5係嘛咁刻板生活之餘咧，我星期六星期日想有啲活動嘅，尤其是同你嘅女朋友咁啊，可以去一啲遠少少嘅地方啊，可以輕鬆啲啊，可以煮下飯仔啊，係嘛？咁老實講啊，呢類車咧，今時今日咧仍然有嘅，雖然冇話就好開宗明義咁樣講話咩 RV 啊，而事實上好多車都將佢呢一個元素放咗落去，係即係話咧揸車除咗係移動啊，除咗係翻工放工之外咧，仲係生活嘅一部分。係咁你知啦，日本政府啊更加添啦，即係提高出生率咧，呢啲車可能有啲幫助。送啲有包裝嘅嘢先得。啊唔係喎，應該嗰啲有包裝嘅嘢要加稅啊！加多1000 yen 一包，唔等你 discourage 呢啲人用。嗱，兩部車相隔10年，基本上係完全唔同嘅嘢嚟嘅。你可以話個理念係有啲嘢係在精神上延續咗，不過做得更加 sophisticated 啊，做得更加好啊。機械上我哋真係冇乜嘢可以掘得好深嘅嘢嘅，但係都係當年香港潮流汽車嘅文化嘅一部分嚟嘅呢啲，因為真係有啲潮人玩呢啲車。咁你睇下當年賣嘅呢架車係水貨嚟18萬嘅，大佬97年18萬好貴㗎，即係買到一架好乸以上嘅嘢㗎啦已經，仲有咁多嘢嚇死我，有導航水貨車係多啲嘢嘅。嗰陣時嘅水貨車真係好精彩嘅啲嘢。同樣嘅車仲有好多嘅，唔知大家觀眾有冇建議我哋，譬如揾啲乜嘢嘅車，唔係一定要快，我反而覺得係嘛，即係玩下啲得意嘅嘢都可以啦，傾下偈咁。咁啊，今日一日兩食咧就拍完啦，咁就多謝大家收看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記得撳個鈴鈴啦，仲有我哋嘅 Facebook 同 IG 啊，記住 CLS 喎。咁當然 Super Thanks 我哋更加高興嘅，多謝先啦。